時光機。賦得古原草送別，白居易。離離原上草，一歲一枯榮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遠芳侵古道，晴翠接荒城。又送王孫去，萋萋滿別情。好特別嘅香味啊！唔知呢啲係乜嘢味呢？你哋睇下，係青草嘅香味啊！柴犬叔，啲草生得好地地，點解要剪走晒佢啊？由小兒頭髮長咗都要剪下啦，啲草唔定期修剪下嘅話，眨下眼又長翻晒噶啦。貓貓老師講過，古人喜歡用大自然嘅景物作詩，草嘅生命力咁頑強，唔知有冇人寫過有關草嘅詩呢？梗係冇啦，花咁靚就話啫，草咁普通，有咩好寫喎？呵呵呵，咁你就低估咗詩人嘅想象力啦。貓貓老師，就算係最平凡嘅事物，只要有敏銳嘅觀察力同無窮嘅想象力，詩人都能夠寫出動人嘅作品㗎。離離原上草，一歲一枯榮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嘿，離離原上草，離離係茂盛嘅意思。離離原上草係描寫大草原嘅草生長得好茂盛。一歲一枯榮，一歲就係一年。野草枯黃之後，好快回復青綠茂盛，歲歲循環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生命力頑強嘅野草，就算俾野火燒光，只要等到春天來臨，野草又會重生長出嚟。呢首詩叫《賦得古原草送別》，賦得係詩體嘅一種，詩題所指係一首用野草嚟比喻離別之情嘅送別詩，而作者就係白居易。我念呢4句，只不過係詩嘅上半部分。詩嘅上半部分係寫野草嘅特性，咁下半部分呢？係詩人借題發揮，寫友情。寫友情？友情同草有咩關係啊？呵呵呵，你哋3個咁好朋友，想唔想同我一齊返古代睇下？好啊！白兄珍重，請回啦，唔使送啦，我哋就此別過。且慢，我再送你一程。歸雁無期，白兄保重。今日一別，唔知何年何日再相見。我都係再送你一段路啦。
離離原上草，一歲一枯榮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遠芳侵古道，晴翠接荒城。又送王孫去，萋萋滿別情。遠芳侵古道，野草蔓延生長，所散發出嘅草香遍佈咗整條古道。晴翠接荒城，陽光照射下廣闊嘅綠野，連接住荒僻嘅城鎮。呢兩句詩係寫野草延綿不斷、生機勃勃，同時亦都係寫兩人連綿不盡嘅友情。又送王孫去，萋萋滿別情。王孫原指貴族公子，作者借指送別嘅友人。響呢一刻，每一根野草都好似向友人揮手送別一樣，充滿離別之情。我織咗個草環送俾你哋啊，象徵我哋嘅友情。白居易能夠將野草嘅特點同送別友人嘅感情聯繫埋一齊，佢嘅聯想力真係好豐富啊。呢首送別詩用咁有生命力嘅野草嚟描繪友情，有一種講唔出嘅力量咁啊！估唔到我哋同古代嘅文人一樣，用野草嚟象徵我哋嘅友情啊！離離原上草，一歲一枯榮。野火燒不盡，春風吹又生。遠芳侵古道，晴翠接荒城。又送王孫去，萋萋滿別情。